冇見到呢個咧係粵西地區嘅真正偶像， 180幾萬粉絲。冇佢咧佢好中意咧戶外做慈善，冇即係咧買好多啲豬肉啊，買好多啲其他啲生活用品啊，送俾嗰啲孤寡老人。娛樂嘅娛樂下嘅，娛樂人間。佢粵西地區咧係好有名㗎。係啦。咁咧佢話好喺一個面前握手，一個面前唔敢稱有名呢兩個字啊，真係偶像。睇你啲戲一路都有睇你嘅戲嘅。好啊。你啲台詞我基本都背得出。廣東嘅人睇。唔該晒，多多指教，多多指教我哋啲後輩啊，一個。哇，得咗啦，開心啊！好，唔該，多謝。得，紅哥，好，你啱先上咗台，你唔好攞走。佢話咗識你。見過紅哥，不過冇有機會。哎呀，慢啲，佢飲咗。啲禮品太多啦。開業嗰時候咧，佢有份喺度嘅。我知，冇機會。幾萬粉絲啊！粵西地區有名主播嚟嘅。見過，不過我好怕醜。激動。我29號咧就同紅哥播，31號咧就同你播。係啊，31同佢播。向紅哥學習。係啊，望下，唔好交流啊！向紅哥學習。多謝。阿爸阿媽，我得咗啦！哇，香港明星啊！哇，重點係咪好講？我阿爸阿媽咧可能少睇你戲，我就真係你粉絲嚟，係你嘅粉絲啊！多謝，係嘛？開心，唔該，多謝紅哥，向紅哥學習，好辛苦。呢個咧係廣東靚仔偶像，咁咧佢係你之前依家個粉絲幾多？100幾萬？百零萬咧，不足。佢係廣東做慈善，冇做粵西地區做慈善最出名嘅主播。唔係，叫做廣東靚仔。係啊，佢好想食時出嚟。係，真係一直都有睇你嘅，好中意睇戲嘅，真係特別之非常之好，哇！好高興認識到你，唔該晒。耶！哇，終於你偶像，影個相啦，好激動！阿爸阿媽，我得咗啦！唔該，唔打攪你啊，好唔該，清楚。繼續其他啲，大家唔好急啊，阿姐嚟。呢個咧係咁細粵西地區嘅有名嘅主播嘅100幾萬粉絲，中國。哇！係啦。咁高㗎，經常睇你嘅戲，真係唔知咁高嘅。廣東靚仔，點解你嘅粉絲幾多？應該係好少，應該140、150萬左右。不足掛齒。佢支付寶亦都係我哋合作咗，已經今年係第3年。係。今年第3年，一直都係帶我哋慶豐年嘅支付寶。係啊，握隻手啊，唔該晒，好，唔該晒，耶！哇，同偶像影相。OK，唔該晒。嗱，我介紹個朋友。哇！呢個咧廣東靚仔，佢係廣東粵西有名嘅主播。應該依家粉絲140幾萬、150萬、100幾啦。冇180幾萬，180幾萬，180幾萬。廣東靚。哇！終於我第一次同香港女明星握手，女神啊！佢話。你真係女神，你經常睇你嘅戲嘅真係，哇！有啲激動。我平時好少激動嘅，唔該晒，哇！